我哋車有碰瓷黨，而家手機都有碰瓷黨。就有人就分享就話啦，呢排多碰瓷黨啦，就係行下可能條路好闊啦，咁樣就夾硬行去隔離，跟住咧就撞到你，跟住就部手機飛咗地下就話：哎呀，喂，你整爛咗個 mon 喎，咁樣啊要5000幾蚊喎，啊你賠翻5000幾蚊俾我喎，個 mon 跌咗地下爛咗要整喎，咁樣咁就可能部機其實係部 dummy 機嚟嘅，假嘅機嚟嘅。咁我哋喺呢度就同大家講下點樣處理呢件事啊。我就通常唔理直接行咗去，因為我行路太快。呢個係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啦。咁我諗佢都唔會追你嘅。如果追得你嘅話咧，應該佢真係嗰部機。可以做嘅嘢就係你同佢講報警，因為十居其九咧，啲騙徒都係唔想麻煩。你報到警，真係落案嗰部手機就會變咗證物啦。警方就可能會揾到，喂，部機假㗎。作為騙徒應該唔會想做呢樣嘢啦。所以你同佢講報警又或者你走咧，都係兩個非常之好嘅解決方法。咁你好過你自己一個人喺現場同佢喺度嘈，係咪先？你同佢糾纏得耐咧，你又冇着數。係啦，真啦。總之大家要知道有手機碰瓷黨嘅出現啦。佢好似話會針對一啲咧行街會睇手機嗰啲人。咁即係所有人。